大雨啊今日，我已經個公園就變成咁啦，快走先啦。係啦，今日就嚟到呢個橫琴嘅紅旗村啊，呢度拍俾阿媽睇下。哇呀呀！呢度個公園我唔知喺邊喎，不過就係阿媽有講過話紅旗村咧，所以我就諗應該喺呢一度啦。落緊雨仔㗎，不過還好唔係好大。我睇下拍唔拍，睇下阿媽仲認唔認到條村咯。係啊，我諗都應該有啲難嘅。今日好大雨，真係落得好犀利，所以咧呢一度就有翻啲雨咁，有翻條河仔啩，唔係叫瀑布嘅，呢個應該公園嚟嘅。係啊，咁喺呢個公園我哋就走啦。咁嚟翻呢度咧，其實都幾舒服嘅。啊，呢個相思瀑布啊，唔知阿媽嗰陣時有冇啲咁嘅瀑布喎？呢度係橫琴鎮嘅一部分咯。咁跟住咧，呢度都幾舒服嘅，其實呢度好簡單咁幾條大馬路，跟住兩邊都種晒樹咯。呢度咧，由呢一度開始行就係紅旗村啦。應該阿媽嗰度住嗰度，有個族區啦，有個公安局啦。其實係一個井字嚟嘅啫，田字添啊，應該係或者係一字嚟嘅啫。呢幾條街之後就係呢度開始就係紅旗村嘅其中一條街咯。應該以前啲樓收晒，跟住就變成而家咁樣喺度食嘢咯，食嗰啲生紅滷肉都有，不過應該都係叻啲遊客㗎啦，應該都係。有冇講事喎？我可以繼續行啦，唔知收音收得好唔好？對面好多茶餐廳咯，不過都啲價錢睇落咧同澳門都係差唔多嘅啫，20尾30蚊，跟住就做一個廿零30蚊一個飯啦。仲唔記得？唔知咪以前食過叻嘢。呢度新華書店啦，應該都好多地方冇見到啦。喺度咧，路頭食得多榕樹咯。以前嘅榕樹幾靚嘅，其實我覺得啲榕樹都幾靚。呢度都係紅旗。有個標示呢度係紅旗村咯，係。喺左手邊嗰度係紅旗村啦，跟住咧就我哋有條巷行入去。啲紅旗咧，頭先嗰個外邊咁樣咧，裏邊啲巷咧就係會咁樣啦，大廈嘅後邊就係咁樣。呢啲又唔係阿媽以前嘅屋嘅，應該就係新啲嗰啲人嘅屋啩。
擔住把遮要落雨嘅，是日落雨嘅。點解約咗朋友啊？所以咧就順便喺度拍下條村俾阿媽睇下。之前阿媽話上嚟行下啊嘛，但係又唔得閒嚟啊嘛。又唔想嚟睇下，拍下俾佢睇，佢有冇興趣嚟？但我又唔知嗰啲朋友仔喺邊喎。所以呢間啦，頭先都好多人食過，不過呢間咧應該似啲澳門人過嚟開啲茶餐廳過。上面就係呢啲咁嘅屋啊，就係呢啲咁樣改建咗㗎啦。頭先我都見到人賣個超級大嘅，買一堆超級大嘅凍貨。呢度正喺出邊嗰度就係嗰個咩站咧？嗰個碼頭嗰個巴士站，點解可以去到碼頭嗰度咧？紅旗村行晒㗎啦，就係頭先嗰幾條，嗰三條街兩條巷，個電腦唔係嗰個咩電腦就係話嗰個係紅旗村咯。爆水渠，快走先去呢度。點解啲水大得滯嘅？跟住仲有另一邊咧，我唔知係咩村嚟喎。呢度就係橫琴鎮咯。我諗佢仲有其他村嘅，不過咧，我哋行埋前面嗰度睇下都，反正都係唔係好大。頭先我行過一陣，山頂上面有個消防局，我見到係。呢度應該啲酒店食海鮮嘅地方咯，係啦，我哋都可以轉下去。呢嗰啲食海鮮嘅，KFC 啦，KFC 做得係啊，Pizza Hut 呢度我以為叫呢度叫咩？係咩店啊？呢啲都係嗰啲集團式開嗰啲咁樣嘅，學發商都有嗰啲連嗰啲連鎖式嘅食店，Pizza Hut啊，咩糖水啊嗰啲咁樣。頭先嗰度好似有街市，睇下唔知有冇咧，到先。行埋嗰度先。呢度好咗，可能落雨，所以就冇乜人。如果唔係就可能人多啲啩。呢度又冇頭先嗰度咁多啦，頭先嗰度多啲人食嘢。
就多啲，呢就少啲啦。好有少好多。裏邊都應該租俾人嗰啲同埋快遞吧，我諗。頭先嚟到呢頭超級大雨，跟住匿咗喺水坑嗰度。個人飲咖啡，唉，飲到啲雨都停唔到啦，細咗我先行。係啦，咁我就去咗嗰度，嗰間水坑坐咗喺度。走。前面我記得係個廣場嚟嘅，咁就唔行去嗰度啦。我哋行去另外一邊未行過嗰度，跟住行翻出去就可以，我去翻個巴士站嗰度咯。咪3個啦，唔好意思。呢度應該以前都係啲村吧？點解？我哋有醫藥咪菠蘿，大樹菠蘿，醫徒手冊俾。係，我記得你係個街市先行。唔知以前阿媽咪咧，應該唔知係咪有街市咧？呢度，因為唔知係咪阿媽啲街市嚟。應該唔係嘅，應該門口喺呢度應該。會，文化宮嚟嘅喂，唔係街市嚟嘅喂。文化站嚟嘅喎，但係街市嚟嘅，而家睇到。應該收成有土。我咁興趣呢條路，唔知有啲咩嚟嘅咧？我超過大咁多，唔足咯。應該4通8達出得翻去。頭先係嚟到呢個廣場，我醒起啦。呢個廣場點解咁出名咁啊？好似因為有廁所借啊，我呢個遠遠嘅地方嘅廁所。應該食海鮮去到呢度食啲人，呢度多啲海鮮。把烟不到啊！頭先我就係由路邊嗰度跑一路轉嚟呢一度啦。係啊，鎮政府啊，唔係去睇下先。前面出翻去咧就係條大路咯，
就係嗰個碼頭度搭巴士過嚟，搭1蚊巴士，跟住過嚟都好近嘅，一陣應該因為唔會塞車，10分鐘我就到。日子，喺春代嘅日子。Car park。呢條就係條望啲嘅大馬路啦。以前係咩碼頭服務中心啊，不過應該冇咗，因為我唔覺得shit。我邊呢度？頭先咧，我哋就去到嗰個路口轉咗入去，行翻出嚟。我而家咧就出得翻呢度。呢度唔錯嘅，望住路環嘅。我哋將去路環，我哋而家行去對面嗰個搭車啦。因為我搭部車過一段時間，諗緊邊度先係拍到嘅嘛？呢度咧，千祈唔係千祈，係唔需要諗，係過唔到去嘅，一定要行天橋過。呢個就係巴士站嚟嘅巴士站，走嘅就係對面。唔記得頭先點過。而且呢度室內係咪室內有頂啊？呢度係條天橋過去就去搭船，個碼頭係搭船，而家去邊唔知喎，冇人知道，就去睇下個直播。唔好意思，整緊把遮，所以鏡頭會戳下戳下。如果唔落雨，又唔係咁熱，都可以行下嘅，真係行下咯。呢就過去啦。好大水喎！之前有水效。所以嗰邊應該係啲新樓嚟嘅。船好啊！邊度？坐定有啊！前後啊！就係呢一度幾好景色嘅。
呢度望過去就路環啦。比較橙色嘅遮住咗，應該係老豆嗰扎船廠咯。大家一齊睇一陣。佢起咗條防波堤入面，做一段路，啲人唔好反過去。巴士站就嗰度，呢度係個海邊啦，行一陣就海邊啦，其實係冇乜。唔好意思，已經打斷咗啊！呢個把遮開唔住，所以cut咗佢。我整翻個把遮先。好，繼續。我喺等船嗰度啦。睇埋嘅話咧，今次呢個旅程就完咗啦。但我唔係坐船，我係搭巴士。我就係個巴士有木梯睇嘅啫。應該係有啲巴士係好容易就去到，要去到地方。唔行得㗎啦，但係其實有得坐船嘅，應該係㗎，唔知有冇咧，或者睇下一口吧，就應該唔知。應該呢度應該係最熟，因為呢度應該係咁多年都冇變咁滯嘅地方。喺邊啊？以前係坐船過嚟，應該呢度上岸咯。不過呢個應該冇咗嗰個口岸，應該去唔到嘅。應該係有船係去其他地方，但係就唔會係去嗰個路環。呢度望翻過去咧，橫琴嗰度嘛，橫琴嘅鎮就咪入去咯。看一下風景，去看那個鹿灣島啊！嚟到啦！好嚟。呢一度嘅對面咧，呢度就係個路。而家咧喺正個藍色牌上方嗰度咧，就係路環嗰邊個阿 Sir 嗰個碼頭。過少少有啲屋仔爛爛地嘅，一啲碌竹喺度咁樣。嗰個咧就係荔枝碗。荔枝碗過啲有幾棟高嘅嗰個金峰南岸，再過去嘅威尼斯啊、蓮花口岸啊，嗰個跟住就銀河啦，金色嗰棟銀河，下面有嘢，而家都幾大水嘅睇。好咯，咁今次就行到呢度啦，就行咗啦。好啦，拜拜。